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雲端命理研究所嘅 YouTube Channel，我係小雲。喂，大家好，我係 Ryan 師傅啊。小雲老師係今集我哋講咩啊？我哋今集講財嘅位置，其實係睇到啲乜嘢嘢啊？不如嗯，好啊，好啊。咁咁我今集咧就哋攞咗兩個例子去講啦。咁一個就係最近呢2年啦，喺影藝圈入邊咧好出名嘅男藝人啦，劉俊謙啦。咁我個人私心咧就非常之中意佢啦，因為佢真係好靚仔啦，同埋佢亦都冇乜一啲唔好嘅新聞啊，所以我個人就都幾中意佢啊。喺佢拍《幻愛》嗰陣時，恭喜佢啦！上年2025年咧就同蔡思君就終於拉埋天窗啦，咁我好開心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Ryan 師傅你想分享嘅人喎。係啊，我哋分享 Nvidia 個創辦人黃仁勳啦。好啊。咁啊，睇下究竟呢啲富豪級啊個財嘅位置啊，對佢有咩影響呢？咁啊，值得研究啊。好啊，咁首先咧就講下劉俊謙啦。咁劉俊謙啦，佢就2016年啦就有參加 ViuTV 嘅短劇啦，VIU 啦。咁坦白講咧，呢一套劇咧我自己就未去到好認識佢嘅，咁係真係去到佢2019年啦拍攝嗰部電影《幻愛》啦，咁我就相對係嗰個知名度叫做打開啦，或者係我自己咧唔係話特別留意影藝圈嗰陣時咧，其實我都係呢個時候先至留意佢啊咁樣樣。咁再去到之後咧，我有睇到佢喺23年啦，佢拍嘅Netflix 台劇《此時此刻》啦。都幾唔錯嘅。咁再去到之後24年啦，就憑住電影《九龍城寨之圍城》啦，就再度爆紅啊咁樣樣。咁但其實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就其實佢喺此時此刻之後咧。已經喺台灣入邊啊，帶咗即係佢喺台灣邊已經係幾出名㗎啦。亦都有上過小 S 嘅節目啦。咁所以更加多人咧，其實係認識劉俊謙㗎。咁可以睇一睇啦，其實佢嗰個八字嗰個結構啊，同埋佢特別係財嗰個位置喺邊啊，即係我相信咧，好多人都會想即係知道點樣揾錢啊。咁咧其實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咁咧大家見到啦，劉俊謙咧就生於戊辰年辛酉月甲申日吉時出世嘅。咁咧其實佢原局咧已經有一個財，咁大家見到咧佢自己日柱隔離嘅月柱咧就未見到有財嘅，即係有官嘅啫。去到年柱再隔多一個位啊，先至有呢一個嘅財啊。咁啊，見唔見到啊？大家隔咗一行啦、2行啦，咁大家即係呢個就可以見到啊。其實佢同即係喺個八字結構入邊啦，淨係講佢同財嗰個位置係咪唔係喺隔離啊？即係你幻想下佢係甲申啦，佢隔離其實係一個申酉嚟嘅喎，跟住再隔離先至係戊辰啦。咁點樣去睇劉俊謙呢一個八字結構，或者大家點樣去睇自己嗰個八字嘅結構呢？就係首先第一啦，你自己係日柱啦。咁日柱你見到劉俊謙咧，佢係甲申日出世嘅。咁佢隔離咧月柱就係申酉啦。咁申酉再隔離咧就係一柱財啦，好重啊。咁咧就見到係戊辰啊。咁其實咧戊辰即係代表咩？代表劉俊謙嘅財啊，亦都好明顯啊喺係顯現咗出嚟，而且係唔少嘅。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啦？就係、其實劉俊謙佢係日柱再隔月柱再隔年柱，見到個財揾到個財，咁即係代表咩啊？嗰、個財同佢嘅距離係遠啲嘅。因為有啲人個財可能喺月柱啦，但係佢係喺年柱遠啲，即係咩呢？即係代表遠方嘅財啊！咁劉俊謙呢，如果以佢呢個命格而論呢，我自己就會建議佢啦。其實行呢一個即係去一個遠啲嘅地方去揾佢嘅財係更好啦。咁再講翻八字，假設咧劉俊謙如果佢係新約啦，佢去台灣絕對係有優勢啦。而我睇翻佢個八字結構啦，同埋佢嘅訪問啦，都好大機會咧，其實佢係新約嘅。咁所以劉俊謙咧，佢揀去台灣啦，或者未必係佢揀嘅咁啊。機緣巧合之下啦，佢可以去台灣發展咧，我覺得對佢嚟講係非常之有利嘅。嗯，冇錯啊，因為好多觀眾我諗都
誒好多疑問嘅，就話究竟我適合留喺香港揾錢啊，定係去外國發展比較好啊，或者翻大陸發展比較好？而啱啱小雲老師所講嘅，你嗰個財喺你八字裏面係邊一處邊一個位，而令到你做乜嘢嘅選擇呢？其實呢個我覺得係喺八字或者命理學嚟講咧，呢個參考價值係幾高嘅。係，我同意啊。咁我講講我自己個八字啦。咁我個財咧，其實都係喺年柱嘅。咁咧佢即係有咩特別咧？就係咧，我咧多數做得耐嘅公司咧，都係鬼佬公司嚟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就覺得咧，呢樣嘢係真係有參考價值，即係唔係話必須嘅，即係唔係話劉俊謙喺香港揾唔到錢啊？唔係嘅，佢喺香港應該都係有個知名度嘅，但係有多一個選擇可以去到外國揾錢，而呢樣嘢係佢係做到，而且係對佢係好嘅。咁啊，我就會覺得係一個對大家幾好嘅參考價值咯。係啊，冇錯啊。咁如果財咁啊，小雲老師，我問你，如果財唔喺年柱，例如喺月柱呢，係咪代表我哋揾嘅錢或者嗰個財係來自近啲嘅地方呢？我自己覺得都係嘅，不過我自己就未有呢個親身經歷啦。咁我有啲朋友呢，就直接自己坐財啊。咁佢多數都係留喺香港揾錢嘅，即係可能佢賣嘅產品啊，都係賣去香港為主咯。直到自己冇，即係都有諗過下去外國，即係賣去外國嘅。咁但係都冇咩，可能冇乜呢一個嘅際遇咁樣樣，但佢喺香港揾錢係揾得，我覺得都唔算太差咯，係啦。咁啊，如果有啲人可能佢自己好近，即係佢自己坐財啦，第一，咁啊最近啦，或者係時柱啊、月柱咁樣啦。如果年柱再有多個財咧，即係可能佔咗至少兩格啦，八字入邊至少佔咗兩格。咁我眼見係香港嘅財佢有揾到啦，即係佢喺香港出世啦，咁就揾到本地嘅財啦，同埋外國嘅財都揾到嘅，係啦，咁就都可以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咯。咁如果你係打工嘅，咁可能外國公司你又做得會做得好啊，做得舒服啊，本地公司咧你亦都會做得唔錯咁樣樣咯。哦，原來係咁樣分析嘅。咁如果佢冚唪唥都係財，咁即係邊度都揾到錢？話呢一個係咪特別明白？即係特別命格啦。咁可能全部都係財，咁可能分分鐘從財添啦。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其他嘅 topic 啦，咁啊有機會再分享啦。咁啊講多一個例子啦，就係黃仁勳啦，係啦，咁啊 Ryan 師傅咁啊，你又覺得佢呢一個八字係應該點樣睇呢？咁啊，首先啦，睇任何八字，我哋要定咗自己個立極點先。咁黃仁勳好明顯係辛金。好啦，咁我哋睇月柱啦，月柱係財啊嘛，有冇扣出嚟啊？甲人喎，真係典型嘅財格喎。下邊仲要卯人卯。咁我哋首先睇黃仁勳個八字先啦。咁基本上所有八字我哋揾一個立極點先，佢好明顯就係辛金啦，即係日元。咁佢月令啦，睇佢生於咩月份，人月喎，然之後扣埋個甲上嚟，甲人喎，即係呢個典型嘅財格，仲要財好重。咁學小雲老師啱啱所講啦，佢同劉俊謙比咧，佢嗰個財唔係喺年柱嘅喎。當然啦，佢年柱都有個財，但係佢最勁嗰碌財係喺月柱嘅喎，證明佢近又得，遠又得，但係可能近咧先至係佢真正發跡或者揾最大嚿錢嘅嗰個地方。咁我哋睇翻黃仁勳啦，咁就好細個就移民咗美國，咁佢財近，我哋不如當佢個財喺美國，即係當佢已經喺美國人落地生根啦，係咪？咁佢做 Nvidia 一開始嗰陣時就已經係好近嘅地方，美國發跡先啦。然之後你睇翻佢地支，佢又坐財，佢年柱又有財，即係話其實佢咩地方都揾到錢嘅喎。而配合翻佢而家 Nvidia 係咪好吻合呢？即係嗰個香港又有晶片，美國又有晶片，大陸又有晶片，全世界周圍飛啦，係咪？
係啊係啊，所以呢個應該點樣睇啊？所以我哋就住翻呢集啦。咁財喺邊個位，即係財喺邊處啊？代表佢嗰個揾錢嘅地方喺邊啊嘛。而佢哇，真係冚唪唥都係財，真係邊度都揾到錢啊！咁佢揾錢嘅方式會唔會比較明顯啊？佢揾錢嘅方式，嗱呢個呢就可能少少深少少啦。但係呢，佢又做卯啦，咁卯大家都知係即係乙木啦，乙木即係代表咩啊？都要靠一啲網絡嘅關係喎。咁人啦，甲人亦都係正財超強嘅，即係簡單啲嚟講，佢正偏財都搞得掂噶啦。咁首先咧，我哋不如講下複雜少少嘅嘢，希望大家觀眾都聽得明啊。聽唔明可以喺下邊度留言問問題，我哋會解答。咁佢1993年咧嗰個年份，佢就同幾個 partner 一齊合作做呢個Nvidia 啦，即係 Nvidia 呢間公司啦。咁跟住我哋睇下辛亥咧同辛卯，如果大家識少少八字嘅觀眾咧，應該留意到亥卯其實係爭一個字就做到一個局出嚟噶嘛。而黃仁勳係辛卯，即係話佢喺24歲開始嗰10年大運係遇到一班志同道合或者同自己好有思想好共同嘅一紮人或者一個人嚟一齊合作創一番事業嘅。而呢個事業或者呢個財啦係亥卯，即係有機會係做一個木局啦。咁直情係大個財合落去係好大嘅添。係啊，咁所以有陣時咧，你睇財或者適唔適合同人合作，或者嗰年有冇合作伙伴咧，其實都要用呢個方法睇嘅。咁我哋講完辛亥，我哋就講庚戌啦。庚戌嗰陣時咧，佢已經被呢個美國福布斯評為40歲以下最有錢嘅人之一啦。咁我哋睇呢個庚戌咧，咁係咧行呢個，佢應該就唔一定係身強或者從財未必嘅，可能少少身弱，但係佢行庚戌，亦都對佢好啦。行比劫同人咧，即係又有人合作啦，又有一個好大嘅庫啦，你應該咁講啊，戌啊嗰啲嚟到幫佢嘅。咁所以，但係嗰陣時佢都仲未好出名。咁好啦，行到之後啦，過咗呢個運咧，就越嚟越出名，即係而家世界10大首富之一啦。咁係啦，今日我哋分析到咁多先。咁啊，希望你哋聽眾中意我哋呢期嘅節目啦。咁有咩問題啊，或者留言，或者想我哋拍啲咩題目呢？可以喺下邊 comment、like、subscribe，跟住係啦，支持下我哋啦。咁啊，係啦，多謝你哋follow 我哋咁耐啊。咁啊，thank you，下集再見。好，下集再見，拜拜。